各位朋友仔，臘腸你哋食得多，你哋食過可以用手工做出嚟啲粉腸衣臘腸未？呢啲臘腸咧，姨妹咧用豬腸衣粉腸嚟嘅，粉腸衣刮乾淨之後先做出嚟啲臘腸，直接攞翻屋企生曬風乾嘅嚇。今日姨妹出個教程，教大家點樣整出嚟，自己可以用嚟手工做出嚟啲臘腸，手把手教識大家好唔好？我哋整臘腸咧，我哋要用嘅係純正嘅豬腸衣嚟嘅。姨妹今日教大家點樣先整出夠薄夠靚仔嘅豬腸衣出嚟啊！首先咧，呢出面呢一層咧，我哋係唔要噶。大家記清楚，呢一層咧，我哋要剝咗佢。呢一層咧，我哋就唔要嘅，只係要入邊呢一層。我哋咧剝乾淨出面嗰層粉腸咧，剝乾淨係咁樣。最重要嗰一步驟咧，我哋要用個刀背，咁樣刮乾淨佢，刮得佢好似佢係薄紙咁薄先得嘅。你睇我哋刮咗之後，都係啲啲仔嘅嚟嘅啫喎。你睇呢層好薄嘅嚇，等間咧佢會好大嘅。養得好多肉喺入邊嘅。我哋咧整臘腸最靚用邊嚿肉咧？姨妹教大家，我哋用嘅係前夾肉嚟嘅嚇。我哋咧前夾肉咧要3:7比例腸先好食。如果中意食200啲朋友仔咧，要加啲瘦肉落去。我哋呢啲臘腸咧用嚟切粒嚟整嘅。我哋首先起咗塊皮唔要。我哋咧就要向肥肉、瘦肉分開嚟切嚇。仲有咧呢啲筋咧，我哋都唔要嘅嚇。咁樣我哋肥肉、瘦肉分開嚟嘅，要用啲熱水洗乾淨，我哋先要用嚟切㗎。熱水咧就摸落去辣手就 OK 啦嚇。唔好話太熱，唔好話滾水，滾水又唔得噶啦。啲肥肉、瘦肉我哋又要分開嚟洗咗佢先切，因為整臘腸咧，我哋用嘅前夾肉咧，佢會好食啲，啲肉你有鮮肉感啲，有嚼細啲嘅。我哋唔用後腿肉啊。後腿肉咧會柴好多嘅。我哋咧切肥肉咧，我哋唔需要切得太大粒嘅嚇。我哋咧大概可以切得咁樣就得啦。呢啲肥肉咧唔需要太大粒嘅嚇。我哋咧首先要把啲肥肉用啲糖、用啲酒醃一醃佢先，咁樣啲肥肉咧先會爽脆嘅嚇。我哋咧就俾少少糖落去啊。整臘腸咧，我哋要加嘅係訓酒嚟嘅。俾少少酒落去醃一醃，呢啲肥肉咧佢先會爽脆好多嘅。我哋咧瘦肉咧就分開切嘅嚇。我哋呢啲瘦肉切得咁大粒得啦嚇，醃出嚟啲肥肉係咪好靚仔啊？佢會爽脆好多噶啦，睇醃咗之後有啲透明咁嘅。肥肉、瘦肉我哋加埋一齊。我哋咧醃臘腸咧就係同臘肉嘅醃法咧都係差唔多，不過咧就有區別。我哋醃臘腸咧就俾少啲鹽噶嚇，俾鹽咧我哋就俾到1兩半就夠啦。10斤嘅比例嚟講，我哋就俾1兩半夠啦嚇。糖咧，因為頭先我哋已經俾咗啲醃嘅啦，所以我哋就俾到2兩半就夠啦。大家記得要稱好啲份量係咪？等間啲味道咧就有鹹得滯或者甜得滯咧又唔好食嘅。姨妹呢種咧就鹹香口味嚟嘅。酒咧我哋要俾嘅係訓酒嚟嘅，大家睇清楚。因為我哋整臘腸咧係俾訓酒先好食嘅。酒咧我哋俾到2兩半夠啦，因為臘腸同臘肉唔一樣，臘肉我哋就俾到3兩。大家要睇住，我哋要俾生抽啊！我哋要選擇嘅係味士達，因為味士達啲生抽好食啲嘅。生抽咧，我哋都係俾到2兩半夠啦嚇。俾好咗之後咧，我哋要撈勻佢嚇，揩到咁樣有啲起膠咁樣狀態先得嘅嚇。呢條咧先係真正嘅豬腸衣嚟嘅嚇。呢啲咧我哋用嗰啲豬腸粉腸仔啊。你哋係咪睇到呢條腸仔好少啊？依家咧揚出嚟，你睇。呢啲先係叫真正嘅豬腸衣臘腸嚟噶。我哋依家揚出嚟係咪好正先？揚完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用啲水草紮佢吓。你哋唔好用嗰啲有顏色嗰啲繩啊，就唔好啊，唔衛生噶啦。我哋用嘅係水草嚟嘅，因為我哋水草用嚟包粽都係好正吓。我哋咧就唔好紮咁長啊，因為佢揚得夠大啊，所以咧我哋會紮短粒啲，一粒一粒咁樣，咁樣就得啦。咁樣紮出嚟咧好靚仔啦，直接用嚟曬得啦。呢幾日落雨天就曬唔到，但係要等到天氣凍，有太陽出，冇雨落嗰陣時咧，先至可以曬臘腸噶喎。